係咪好開心呢？因為咧而家咧就要讀我個人嘅信啦。咁咧希望大家睇到我嘅回信咧會開心啦。咁即係咁咧就唔好意思啦，因為太耐咧冇回覆過即係你哋寫俾我嘅信啦。咁所以咧今次咧就會回覆幾次嘅。咁就希望大家就睇到會開心啦。第一封咧就係蘋果妹寄俾我嘅喎。佢咧就問我有冇花名。咁咧其實咧就冇乜花名，因為咧平時咧我同啲同學咧都相處得好融洽，所以冇乜點俾佢哋改花名嘅。咁咧佢就問我中唔中意阿 Ring 喎，咁其實我都好中意阿 Ring 噶，同埋遲啲咧佢開 concert 我都會去睇噶。多謝晒蘋果妹嘅來信。第二封就係叻豬咯喎，咁咧佢係豬豬家族其中一位成員嚟嘅。咁豬豬家族咧有11隻豬豬喎。咁咧佢就咧仲同我哋改埋係豬豬家族裏面嘅3位成員喎。咁咧就係銅豬啦、寶豬啦同埋穩豬喎。多謝晒你講啲咁有趣得意嘅名嘅，多謝晒叻豬寄俾我哋嘅來信。跟住呢位咧就係 Sandy 四方糖寄俾我嘅，佢就咧係第一次寫信嘅啫喎。咁就問我中唔中意跳舞，其實我真係好中意跳舞噶，因為咧唱歌跳舞咧係分唔開噶嘛，所以咧我邊一樣都中意嘅。仲有啊，多謝你上次咧送咗一條多謝你咧送咗呢個貝殼螺俾我嘅，真係好靚啊，同埋好有心思添。多謝晒 Sandy 四方糖嘅。好啦，呢位就係叫做翠芝嘅，sorry 翠芝。咁咧佢第一次寄信嚟嘅喎，佢就想要我個人簽名相啦，同埋紀念冊嘅，我已經寫咗紀念冊俾你噶啦。咁咧就多謝晒翠芝咁支持我嘅。呢封咧就係彤彤啊 Jessie 寄俾我嘅。咁咧佢就講即係作咗一句好有意思嘅説話喎，就係我係你個 super fans 啊！你喺度，我簡直係渺小的我啦！哇，呢句説話真係有意思啊，同埋好有呢個 creative 㗎。咁啊，送翻2張簽名相俾你，同埋咧佢已經買咗我哋隻新 CD 咯喎，多謝晒彤彤 Jessie 嘅。哇，呢封咧嘅名咧就同 Hilda 一樣，都係叫做 Hilda 嘅。咁咧佢就問我即係會係啦，佢咧就送咗一張佢細個嗰陣時嘅相俾我，即係 BB 相嗰啲啦。咁咧我會好好 keep 住你張相啦，同埋咧即係多謝晒你送咁珍貴嘅相俾我嘅，同埋佢問經理人對我哋好唔好喎？咁我其實咧我哋有時咧考試啊或者唔得閒咧，咁我哋即係會盡量夾時間咯，咁就爭取翻溫書嘅時間咯。多謝晒 Hilda 嘅。跟住就係阿芝咯喎，佢係升 Form 1嘅今年。咁咧佢就話要日日溫習，所以冇時間，即係所以咧要趁即係之前個暑假啦，就多啲寫信俾我喎。多謝晒你咁有心。咁咧佢話問下紀念信箱係咪淨係俾網上嘅 fans 睇？咁係㗎。咁之後我哋咧就唔會喺電視台啊或者邊度播出嘅。咁咧我哋只會係俾網上優先俾 fans 睇嘅啫。有冇多謝晒阿芝？呢位咧嘅即係名咧都幾特別㗎，就叫做傻奸奸啊！即係唔係傻更更喎，係傻奸奸喎，幾得意喎！咁咧佢就問我有咩讀書心得？其實即係心得又唔稱得上啦。咁因為咧即係最緊要我覺得係努力咯，同埋有嗰個讀書嘅熱誠啦。咁其實即係好唔好咧都唔緊要。因為咧，即係你係有付出努力咧，咁嘅代價你付出嘅代價咧，你收來嘅成果咧，都係會好開心嘅。咁咧，仲多謝晒傻更更嘅來信嘅。好啦，呢位咧就係 Apple 盧文靜嘅俾我嘅喎。咁咧，
佢就問我會唔會去大澳喎，即係唔係電視劇嗰個大澳喎，而係香港大嶼山嗰個大澳。咁咧其實我都想去嘅，因為嗰度咧環境即係又好啦，但係咧就適逢未有機會去到嘅。咁如果有機會一定會去，同埋問我去唔去迪士尼，我梗係去啦。咁咧去迪士尼真係好好玩啦，因為未試過嘛，所以咧真係好希望有一日得閒咧就去迪士尼㗎。多謝晒盧文靜 Apple 嘅來信。好啦，呢位咧就係 Yumi 寄俾我喎，YUMEI 應該係 Yumi 啦。咁咧佢就話可唔可以寄簽名相啦，同埋幫佢寫紀念冊喎。我已經即係幫你寫咗紀念冊啦。咁咧就話近排忙緊啲乜嘢喎？咁其實咧近排真係即係好少時間覆你哋啲信啦。首先喺呢度致歉先。咁咧即係呢排咧都係因為係將接近測驗啊，同埋咧有考試啊嗰啲咁樣，所以咧都有啲嘢做嘅。咁所以讀書方面比較忙啲啦，咁就唔好意思，真係冇乜時間回覆到你哋啲信，所以我哋咧會盡量回覆多啲信俾你哋嘅。多謝晒 Yumi。好啦，呢位咧就係叫做 Yan Yan 喎。咁咧佢就問我覺得蘇打點樣啊？其實蘇打即係我哋師妹啦，咁梗係跳舞又好啦，即係唱歌又好啦。咁真係即係大家都要互相學習啊，所以咧覺得佢哋真係好好啦。咁咧仲有咧送翻簽名相俾你啦，多謝晒 Yan Yan 嘅來信。跟住呢位就係阿莎喎 Mandy 喎。咁咧佢就即係話聽講我考試成績好好喎。咁咧其實即係都唔係好好，只係即係盡咗力，即係盡咗力咁嘅結果咧，咁就算好唔好咧，即係冇呢個界別分好唔好嘅，因為已經盡咗力，所以成績係任何點樣咧都唔會介意嘅，同埋已經好滿足噶啦。多謝晒阿珊 Mandy 嘅來信。跟住呢位就係叫做迪文喎。咁咧佢就話不可沒有同埋其實我乖好好聽，仲好有意思添。多謝晒你讚我哋嘅2首歌啊！咁就同埋咧我已經幫你寫咗紀念冊啦。多謝晒迪文嘅支持啊！跟住就係叫做 Rose 啦。咁咧佢就話可唔可以俾簽名相佢嘅，同埋幫佢寫紀念冊。梗係得啦，但係咧，即係紀念冊咧就原來咧我上次喺佢生日嘅時候已經幫佢寫咗㗎啦。咁咧希望你收到之後咧會滿意啦。多謝晒 Rose 嘅來信嘅。跟住呢位就係嘉欣啊，卡欣啊。咁佢話咧上次咧即係問我咧邊首歌最好聽喎。咁佢就中意不可沒有啦。咁另外咧就即係都係中意翻我作嗰啲歌啦，在明天同埋學生應否談戀愛，希望你哋都會中意啦。多謝晒嘉欣嘅來信。